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啦，就呢個6月15號啊，係啦。咁今日做啲咩呢？咁今日試下用下一部叫做唔再用電話拍啦，試下用下一部叫做大金嗰部嚟睇下拍唔拍到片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嗱試片，哈哈，希望得啊！嗱，今日講啲咩呢？嗱，都係嗰句啦，就前幾日就阿基哥就有隻正嘢啦，咁咧其實就係一個叫做咩咧，叫做 Bulgari 嘅錶。咁其實 ETA 機芯啦，其實都 OK 嘅。42mm 係啦，咁就普通 ETA 機芯啦，咁樣咁試上手俾大家睇啦。又係阿宮藤美英啊，係啊，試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。呢隻錶我覺得真係幾喺陽光底下幾閃嘅，所以變咗我知啊，朝頭早啊揾個白色嘅牆試下睇下拍落去 O 唔 OK 啦，咁樣係啦，真係唔知啊，第一次試下用呢啲啊，係啦，咁其實就基本上啦，有鈦合金啦，同埋 ceramic 啦，咁其實鋁嚟嘅，咁其實幾輕㗎，咁同埋就藍面咯，因為其實咧阿基哥佢哋咧都有隻黑面嘅，咁但係我嗰日見到呢隻 OK 喎，阿 Joey 拍得幾靚喎，咁真係愛上咗佢啦，咁唔好理啦，個價又 OK，拍咗佢翻嚟咁樣帶住咁樣幾好睇嘅，真係始終呢啲月下貨咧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唔係追到咁貼啦，咁即係如果玩錶嘅人，如果下下追到咁貼，真係話大佬幾多錢咩？真係多錢都唔夠玩啊！咁戴咗幾日 OK 嘅，咁就一隻叫做普通嘅錶啦，玩具啦，咁樣係啦。咁戴上手其實都幾閃下嘅，其實真係比較特別少少啦，即係唔會成日咁沉悶黑色啊成啊咁。但係普通 ETA 機芯大家就唔好諗住好準啊好勝啦咁，都係嗰句準嘅話就玩電子錶啦，唔好諗啦。好啦，今日分享至咁多先，大家週末愉快，拜拜。